完9洞，我哋食嘢啊！我哋打完9個好食啲咁豐富嘅嘢。另外一架車度。點樣？都幾靚！晏晝啊，打完9洞咧，我哋食呢一個餐啊，係1980蚊。唔係咁好。啊得，坐低靚，坐低係靚。呢個餐靚啊，1980蚊。打完9洞，我哋日本一定要食嘢嘅。我都話叫佢翻張相先。係咪要簽啊？唔係，你簽翻自己嗰個。你俾支筆我，借支筆俾我。即係話我哋2點鐘開波，咁我哋最尾嗰組咪2點半先開波啦。咁打完就2個零鐘頭，起碼都成4點半5點嘅要。中埋嚟5點半啊，真係。係啊，算啦。搞好未你哋？我食呢一個。你食咩啊？早晨啦，嚟到大阪打高爾夫球，今日係第一場。朝頭早咧落咗雨，少少濕。咁呢個球場咧就喺大阪，叫做關西空港高爾夫球場。咁佢係近關西個機場嘅。早晨啊，早晨啊 ，K 姐啊，今日咧少少涼啊，朝頭早咧17度，咁啊同埋落咗微微雨。嗱，呢個球場都 OK 嘅，都幾靚嘅。嗱，俾大家睇下球場嗰個環境都好靚。佢喺個山上邊，但係咧就平嘅，個球場係比較平嘅。嗱，zoom 一 zoom 喺前邊，關西空港高爾夫球場係日本著名嘅高爾夫球公司營運嘅 PGM。好靚啊！呢度係大阪關西空港高爾夫球場，咁後邊好靚㗎。我哋係19個球友5組，咁咧就冇球童嘅。OK。我哋啲球友啊，喺度等緊啊！好開心啊！今日嚟大阪打高球，呢個係第14洞，Signature Hole打落山嘅。我要換杆啊！我要換杆啊！等陣先。等，捉到乜嘅？捉到乜嘅？124，我覺得唔似喎。你啲水驚咗啊！呢又唔係喎，又好似124。好波，安咗。OK，nice。哇！佢彈嚟彈去啊！見到啲水驚啊！攞3支杆你睇下，攞啲4號木、5號木、3號木，俾啲水見到驚啊！好彩都安咗。OK。唔該晒。呢個signature hole啊，所以開波望落去咧驚嘅，係咪？其實佢係有水氹啊，有水氹。佢話110幾，其實我覺得130、140咯。個觀景覺得係。呢個洞係最靚㗎啦！呢個球場有山有水有沙。嗱，食完飯再開波，日本打球好得意嘅。打完9洞咧，一定要食飯。咁阿 K 姐食咗意大利粉，而家晏晝。咁呢個洞咧好靚嘅，原來係點解？
係睇到成個大阪市嘅，俾大家睇下啦。前面呢個係 Osaka 大阪市，我再行前啲 zoom 俾大家睇，少少朦啊。嗱，呢度前面咧係 Osaka 大阪市，嗱咁樣啦，冇乜高樓大廈㗎，應該會有，不過呢個位冇，我哋太遠啦離開。前面嗰度有，我見到咧呢邊有，但係太遠。運個頭包落嚟啊！Kings Road Golf Club。早晨啊，今日咧喺大阪打第2場波，咁而家朝早嚟到呢個球場咧 ，Kings Road Golf Club， 中文咧係國王路高爾夫球會。嚟大阪市1個鐘頭車程啦，環境都好靚啊！睇睇大家。早晨啊，大家早晨啊！呢個係國王路高爾夫球會喺大阪。等埋佢，等埋佢。你企呢邊啊？我企中間，我企中間，你企呢邊，你攞起個波，呢個 OK。OK， 我哋影一張。我幾聽多謝。靚女，靚仔。OK， 好 A 組邊個 A 組？到你啦。係我㗎。係啊，你嘅獎品嚟嘅。OK。呢度上到嚟呢度第5號洞，阿 Kit 姐個球包啊！咁呢個位係好靚嘅，有櫻花樹。不過呢啲櫻花咧就開晒啦，前面咧就望到成個大阪市，咁見到啦，呢度寫住 Benny Country Club 第5號洞，呢個 signature hole 又係可以居高臨下望到，我睇下掃埋去睇唔睇到先嚇。個天氣咧灰灰暗暗啊，今朝落雨，所以咧就冇藍天白雲，所以就睇得唔係好清楚。不過呢個位咧係最高嘅。呢個係第5號洞，係呢個球場最高位嘅，望到前邊大阪市。早晨啊，早晨啊，大家嚟咗大阪打高爾夫球。今日係第4場，呢個球場係好靚、好靚、好靚嘅，好舊嘅，1960年開，但係呢，佢2013年就改建過。呢一個會所係新嘅，咁個名呢，阿 K 姐呢就要睇住先識讀啦。Ibaraki Kokusai Golf Club， 嗱，1960年㗎。咁佢後邊呢見到呢係成個大阪市。成個大阪市呢度係居高臨下，所以個觀景係非常之靚，就好多本地人嚟呢度打波嘅。今日星期6呢就係包晒棚，我哋呢就係最尾個揮10點半，因為呢一場波呢係要打6個鐘頭，中間呢就有40分鐘食晏晝，咁10點半呢係最晏㗎啦。同埋日本呢啲場呢好早收工嘅，唔會加班嘅，啲本地人。咁我行去前邊睇下，我睇下可唔可以掃埋佢先。而家朝頭早呢個天冇咁清，個會所係新嘅，係好 modern、好先進嘅。
嗱，早晨啊，阿 K 姐嚟到呢個球場咧，球場好靚嘅，咁啲球友咧就玩緊推杆遊戲，阿 K 姐冇時間，幾日都冇拍到片，咁今日有個私人攝影師幫我揸機啦，咁啊好開心，好開心，咁我哋咧就19位球友嚟大阪打波，今日係第4場，最尾一場，天氣非常之好，藍天白雲，帶大家睇下呢個球場叫咩名，阿 K 姐唔識讀㗎，要睇住先識讀。哦，嗱，呢個球場叫 Ibaraki Kokusai Golf Club， 行過嚟呢度，嗱呢度好靚啊！喺後邊，睇到成個大阪市，應該係大阪市啦，我唔知啊，應該係嚇大阪市或者京都，佢哋叫京都。咁大阪、關西、神戶都係喺附近嘅，得。咁日本打球好得意喎，啲球車咧係坐4個人，嗱有前後座，遙控嘅，咁啊放4個球包。嗱呢個咧係阿 Kit 姐個球包，我哋冇用球童，因為球童唔識講英文，溝通唔到，咁就唔使用球童啦。喺日本，佢一個球車放4個球包。嗱呢架車好得意㗎，自己喐㗎，我有個遙控，係啊，自己喐㗎，跟住停，會停，跟住再行，啊呢一個遙控。嗱佢自己會行嘅，跟住咧就俾佢停。仲有一樣嘢，日本打球文化好特別㗎，冇球童。但係每一次打完球之後，球會會有專業嘅工作人員幫你清潔球桿，抹到啲球桿靚一靚，要套翻啲球桿桿套，非常之好服務㗎，好專業㗎。之後將個球包分門別類，坐巴士啊、坐車啊，擺翻去個球會前台嗰度，方便你拎上車㗎，非常之好服務㗎，好專業㗎。哇，好球，姿勢又靚，球到正中。係啊，我要最遠嗰沙池啊嘛。Nice， 好嘢！好球。